你記住，日得好中好，方為人上人。三人有三種苦，嗌得過就掂彩噶啦。吓，邊三種苦啊？第一種落魄個苦，即係點啊？就算要乞食，要飯都要拼食一啲。孟子曾經講過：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勞其筋骨，餓其體膚。一個人想要有成就，就一定要經歷一啲挫折同埋磨難啦。俗語話齋，人吃三苦，捱過咗就必富貴。咁到底係邊三苦？你有冇吃過呢？吓？咁第一個就係落魄嘅苦啦。當一個人越係兜踎落魄嘅時候，可能真係會要錢冇錢，要事業冇事業，要愛情冇愛情，喺生活上冇人可以幫到自己，冇人理解，簡直就係苦過弟弟啊！但係一個人越係落魄嘅時候，越係要冷靜，越係要沉住氣，越係冇錢嘅時候，越係要堅守自己嘅底線同埋原則。譬如話喺唐代有位詩人含住金鎖匙出世嘅，佢就叫杜牧。佢有安邦嘅大志，但係亦都有清流薄幸之名。咁杜牧23歲就做官啦，但係當時又撞啱牛李黨爭，空有一副雄才大略，但係冇人認可佢，懷才不遇，搞到佢終日落魄頹廢，用酒精嚟麻醉自己。所以話一個人落魄兜踎嘅時候，係要靠自己嘅意志，係要用積極嘅心態去面對，咬咬牙咁硬過去嘅。而呢一種落魄之苦係要靠自己獨自去承受嘅，體會過呢一種滋味嘅人，捱過去咗必有後福。咁第二樣有咩苦呢？孤獨個苦，有一個成功嘅定律叫做金蟬定律，蟬要喺唔知天日嘅地底下生活3年，佢哋只可以依靠樹木嘅汁液為生，佢哋要忍受孤獨同埋寂寞，仲有1000幾個日夜寒暑地氣嘅磨練。然後喺某個夏天嘅夜晚，佢靜靜雞爬上棵樹上面蛻變成為知了，咁等太陽升起嗰一刻，佢就可以展翅高飛，自由自在。咁呢一個就係金蟬定律啦。舉個例子，譬如話被譽為柳河東嘅柳宗元，佢可以話係唐代最孤獨嘅詩人，佢21歲就已經考中進士。咁當時佢撈得風生水起，但係後嚟因為二王八司馬嘅事件，俾燉咗冬菇喎。成家人都去咗永州呢個咁山卡拉嘅地方，咁當時候仲俾當權者報復喎。冇幾耐，柳宗元嘅母親就過咗身啦，咁連老婆同個女都死埋，因為係罪臣啊嘛，個個朋友都遠離佢。當時候柳宗元真係無親無故，喺孤獨之下就寫咗首江雪嘅詩啦。咁當然又唔係話無親無故即係叫孤獨嘅，同人有距離，無人傾訴，覺得人情冷漠，又或者係內心自我封閉，都係孤獨嘅一種。但係人生嚟就係孤獨噶啦，唔好驚，唔好怕，唔好去奢望邊個，學識同孤獨好好相處，學識充實自己，學識自我療傷、自我轉移，將孤獨當成係一種享受。捱過咗呢一種孤獨之苦嘅話，人生就會與眾不同噶啦。咁第3樣有咩苦啊？忍辱個苦，即係點啊？一字咁淺，忍。咁忍辱之苦係關乎到一個人嘅自尊心嘅，可以話係一種人格之苦。咁當一個人落魄面對孤獨嘅時候，可能就會受到各種嘅侮辱同埋打擊啦，可能會俾人睇唔起啦，可能會一沉百踩，聽到一啲好難聽嘅說話。咁呢個時候就要學識忍咯。古人話齋，小不忍則亂大謀，越係咁就越係要忍讓，因為可能未必即刻可以回擊嘅，唔可以因為一時嘅得失，唔可以因為一時嘅氣憤，搞到自己迷失方向。例如話司馬遷因為幫好朋友李陵求情，引起漢武帝嘅不滿，被判死刑，喺入獄嘅時候遭受難以忍受嘅腐刑。咁最終佢忍辱負重，寧願承受人間最大嘅恥辱，苟且偷生，佢都要完成父親嘅遺願，亦都係佢自己嘅理想，用咗18年嘅時間先至寫完《史記》。所以話人嘅一生邊有一帆風順嘅啫？你見到有啲人生活得好輕鬆、好自在、好開心，唔係代表佢哋冇煩惱，而係佢哋睇得開、睇得淡啊！所以無論你經歷緊落魄之苦、孤獨之苦，定係忍辱之苦，都要知道一世人得一次嘅啫，唔好太憂傷，唔好懷疑自己，凡事往好嘅方面睇，積極啲、樂觀啲、簡單啲，咬咬牙捱過去，你嘅人生必有回報。咁好啦，咁今期嘅問題係講下你正在吃咩苦呢？係咩滋味呢？
留言話我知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